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埔人龍灣分校嘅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雍義眼苑一個實用面積2130呎嘅放租嘅單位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好，一入門口，你見到咧，呢度就會有一個換鞋嘅位置咁樣啦，係啦，呢個廳望出去都係好開揚嘅。跟住上返嚟呢個小樓梯，雖然係6人嘅餐桌，但係相信都唔止坐6人㗎喇。洗手間啦，跟住就係個廚房。跟住仲有個工人姐姐房添，跟住我哋嚟到2樓，一個客廳或者叫偏廳啦。跟住呢度咧嗱，其中一間房。浴室，好，跟住另外一間房啦。佢自己都仲有個自己套房嘅浴室洗手間嘅。嚟到3樓呢個主人嘅臥室啦。全層都係㗎啦，都係有自己嘅露台啦。呢個仲要望泳池景嘅添。浴室嗰邊係浴缸，呢邊係企缸，然後擰翻轉頭呢度係一個衣帽間，頂頂嘅衣櫃嘅啦。上埋嚟露台、天台，好靚嘅景色。如果大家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睇樓啦。